Crystal 話同大家嚟到大埔廣場咧，介紹一個實用面積422尺兩房嘅高層單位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。好，單位一入門口咧，首先我哋睇咗左手邊呢個廚房先。啱啱其實咧都係裝修咗幾年嘅啫，其實簡單執一執油啊，或者執一執修咧，就已經可以住得㗎啦。跟住擰翻過嚟呢邊啦，咁就係一個兩邊廳咁樣啦，一個客廳一個飯廳嘅。最吸睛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出邊嗰個景觀啦，就望海嘅，非常之靚同埋舒服。今日咁熱嘅話咧，都唔使開冷氣，對流窗好舒服。望正東嘅呢個，好，跟住我哋咧就嚟睇翻洗手間先啦。順帶一提啦，單位咧已經水同電都已經換晒㗎啦，裝修費都慳翻一筆㗎啦。好，睇咗間細房先啦。主人房都做咗一個大櫃嘅衣櫃咁樣啦，地台床。如果大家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啦。